歡迎嚟到連結呢個頻道，我係張師奶。師奶閱閱讀充實心靈。當親人離世嘅時候，可能我哋都會問：點解會係佢？點解會係呢個時候？艾柯話：我哋嚟到呢一世之前，長老們已經為我哋每一個人規劃咗一份生命藍圖。長老們係嗰邊一班好有智慧嘅顧問，佢哋已經完成咗一生，而家嘅工作就係指導靈魂做正確嘅決定。除咗長老，我哋身邊仲有指導靈，佢哋嘅職責係指引同協助我哋完成今生嘅靈魂任務。我哋嘅一生仲有天使嘅幫忙，但係同長老唔同，天使從冇喺人間生活過。艾柯指出，我哋嘅死亡時間已經喺未出世之前已經決定咗。既然每一件事嘅發生都有佢嘅意義，都係我哋今生要學習嘅功課，我哋就更加唔應該自怨自艾。原來人生中嘅每一件小事都係喺度合力拼湊緊我哋人生嘅故事，佢哋都係功不可沒。每一件事情發生都有佢嘅意義，我哋愛嘅人完成咗佢嘅功課，而我哋嘅故事仲未完。